呢間屋唔錯啊！呢個係複式嘅設計嚟㗎，仲有個花園添。個花園我哋俾細伯之後做散下步啊！呢度雖然日曬雨淋，但係價錢就合理好多。而家室內嗰啲好多50萬嘅。如果打爛咗個鐘嘅話咧，爺爺今晚就會翻嚟揾你哋兩個。吓，打爛咗個鐘係咪可以見翻爺爺㗎？骨灰近民居，先生口水支持佢。嗰個係我爸嚟㗎，求其放低去，不如喺後山掘個窿撞咗佢啦，1蚊都唔使啊！